冷氣良好。好。MMC 一架都好醉，唔係啩？我好似一格相都影唔到啊！唔係啊，唔使片，今次連執都唔使執喎，非常好。今次一定唔使錢啊！而家去到第3個站。葉咩啊？你而家兩個落車。熄燈。下一站，興街黃竹坑商貿區南灣心嗰邊。Next stop, Yitling Street, Wangcheng area, Unico Line South。下一站，延新街黄竹坑商貿區南安重新酒店。哇屌！屌你媽！仆街！睇我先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一陣再講，而家唔方便。佢而家轉彎。佢而家到第4個站。好。餐飲門。香港西隧道轉車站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到啦 ，Contemplation。咩嚟？佢揸得呢個規錄就話俾你聽有人落啦，得啦，咁你唔使驚。講多次，佢而家落水，落水道，你仲喺度。喂，大佬緊。到啦，你準備影相。
佢而家做多一轉半人間都我之後會跳另外一條線一轉咯。我係跟住跳另一條線一轉之後，又翻落差異繼續買場買嘅嘢咯。啱啊！但係黑碧應該黑碧斯咗。我寧願差異算啦。你陪我搭車翻去咁滯啊！我搭車啦。1:08:25OK，1:08:25差唔多。就可以影到3張靚嘅嘢。喂，send俾我呢張影成點？呢個 Tom's Brother 又要 JJJ。你同佢講話，你同佢講260啊，係咪？你同佢講6X啊？6X。你同佢講話53683特玩車一單限定次上灣橋嘅6X，即係做7個半或打後嘅路線。有隻豬。其實我呢度搭電車去坐108都得，不過我就冇咁遲。係6X啊，是但攞嚟啦，屌係啊！SD咁盡神，你一單限定，
希希啊，阿希希叫你冇嘢啦，一陣阿希希唔開心啊，咪 OK，你我揾到個茶先。唉係我唔忍你呢啲啦，冇大事就係查嘢，你查夠係邊個問啊？你咯79 SKOL 你7個例子啦。今朝就報啲咩？哇！咁你話我好勁，咁咪3億歐啊10啊！喂，呢啲使唔使 J 啊？你 special fans 51614卡路特登擺呢個位，跟住我就覺得我電話真係我一上任一路時我話多謝司機啊，唔該晒，啱多謝你啊，即係佢咁樣跟住哇！呢架電車我買係分600卡哇！好突快啲充600千卡啊！我仲唔係2億歐啊手。我求其黐隻膠翻上去加51614度都係千卡哇啦。嗱，電話冇揾到問題，我帶咗部 iPad 唔係喎，23係冇10年嘅啦，都係。我開這些面，你可以試下呢下嘅你用叉輕啲嘅好睇就係，再唔係就番茄醬牛腩麵俾你。你邊一站啊？工作啊？入 MOT 你熟未？有冇問題？熱撚到喊，點解唔行翻出嚟？唉，我唔理癲啊大佬！我一陣，但我要發動我嘅技能，又係108 KOL 嗰度去落，咁啊坐完 F201FC，你又發功，你17分鐘啊！咁又真係夠時間入 MOT 嘅，但係我驚佢快。我 MOT 行出去搭咗一站電車，應該夠時間。你覺得我搭地鐵定搭108好啲？我108。跟住我應該我發完108嘅工之後要發2億，係咪黐線28嘅工 P 啲嘢笑又唔賺，呢啲阿媽教仔咪做得啱咯。有消防車就要讓佢先，呢啲咪做得啱咯。因為有啲人就係咁樣，你揸車唔讓我理解到點解，因為係有問題法例㗎。而家啲行人唔讓，真係你有鬼勁。新教呢啲係咪？嗱，喂5161495人用快啲充，一定係真啦。喂，你又使唔使充啊？單層10日好特別嘅聲。嗱咩啊？I 啊！你咁眼睛冇笑你。即係咧，上次8901到呢度，全撚部都係打交打咩？一到 MOT 仲精彩，100個人話預報8900，跟住有人影相話咩，地球上最後一班8900，咁人咪入，哇！你真係有講。但係如果人生用12米咧，你唔好 FF 咁多啦，係咪？你咯，你。我睇我嘅108仲有幾耐先？15分鐘。入 MOT 應該講得切嘅，聖保祿醫院、聖保7醫院報銷。哇！如果到時有120號電車，就應該搭108。如果唔係，我之前夜晚見到部電車，有人知你講緊經，咪爛咯，都係嗰句。
我處理呢啲咁嘅合約，係咪先？好撚近咩？你估我有廿幾 M 669合照，有同100+20合照。唉，唔好嘈啦，快啲18903X 啊！哇係，其實我以為佢仲係 Are you sure 嗱，我0啦喎10㗎啦喎，哥哥係咯，關咗4嗰啲會議入邊 K， 因為廣告商指定啊嘛 ，K 至914 0啦喎10得 FC。咁你話好靚勁行追車，哇！我睇唔睇翻個獎咩？我108仲有幾耐？14分鐘。其實你唔使用1分鐘講一次嘅，即係其實咧，你明唔明我走嗰架108係非常之大件事嘅。你即係對於我呢啲好撚窮嘅人嚟講咧，如果唔打108，我係冇錢喺屋企。好啦，我夠噏嘅，打俾估過先。你話俾佢聽前面2部嗰啲魚香，喂你啊，車頭落啊，真係你嚟喎呢個，嗱你啊，整個牌嘅特寫，你整個牌嘅特寫，哇塔呢個老虎型，唔通呢度會有人上啊？唔係啊。係啊，識咁樣抽緊嘢頭，唔係喺度呆等2369呢個路途就係你架私家車。阿哥哥，你想騰後定佢前？佢想出嚟啊，但係你咪睇我哋讓唔讓佢咯？我覺得會讓佢乜都要正常會咯，但係佢唔讓嘅係個老我對前少少的讓。係啦，唔讓嘅話係等收錢，佢死都要 cut 嘅咪等收錢咯。下一站 MOT， 我睇我偉大嘅108，12分鐘喺有斜，你覺得係咩？算你幾好禮貌啦，又揮手。上次朱生去到呢度開門之前，嗱你哋巴士環境巴士啊，注意安全啊，唔好走出馬路，知唔知道？跟住先開門俾我哋落司機度，嗰個嘢俾你哋，嗰啲嘢就唔入，咁咪唔緊傾咯。MOT 站長幾好人嘅，睇下佢聲唔係冇啦，咁鬼多車，你揾個差異呢度差唔多幾好錢？